一度咧係地鐵站嘅物業，呢一度係魚龍山，但係你睇呢一間900尺嘅3房號，再加呢一個工人堂。先嚟睇下個廚房啊！廚房呢一度咧就連埋工人房嘅，呢邊廚房，裡面工人房、工人廁所。咁呢一間屋嘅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夠大、夠闊落，同埋家私齊全。即係如果你唔想自己再搬家私嘅話，呢一個基本上已經有齊晒。你見到啦，梳化、電視啊，咩都有齊晒。景觀咧係可以望到馬場同埋城門河嘅。夠大啦！睇一睇裏面啦，呢一邊咧就係客人廁所，咁就3間房咧都係喺呢條走廊嘅，非常之歸一。3間房亦都係望馬場景嘅。而家你見到啦，呢一間房已經有床、有書台。呢一邊呢一間房咧就有2個櫃，基本上呢度就做衣帽間。如果有需要，其實拆走一個櫃咧就可以再擺床。而主人房呢一度咧，亦都擺咗有2張床，咁啊亦都係望呢個馬場景，同埋主人套房都喺埋呢一度噶啦。呢間仲有個好處就係有鎖匙，隨時就可以過嚟睇樓。同大家一齊睇呢一間係地鐵物業魚龍山，我哋睇呢個764尺嘅3房加工人房嘅單位，或者你叫佢加書房都得嘅。呢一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啦，廚房呢度咧擺咗有洗衣機，但係預留咗有雪櫃嘅位置俾你，未有雪櫃嘅。景觀方面咧，佢係可以望到馬場啦，亦都可以望到城門河嘅。但係盡量影一影俾你睇，因為而家出邊天色已夜啦。咁繼續嚟睇下啲房啦，呢一間咧就係我頭先講，你話書房又好，工人房又好，而家佢就做咗工人嘅床喺呢一度嘅。不過呢一間係冇窗嘅，而另外嘅3間睡房咧都係做到有同景同向望馬場景觀嘅。跟住睇下第2間房啦，呢一間咧同頭先嗰間細房係差唔多大細，亦都有一個窗台仔嘅。跟住睇主人房咯喎，主人房咧就會好少少，有埋主人嘅浴室。呢一個咧就係客人廁所嘅浴室嚟嘅，2個都係做浴缸。呢個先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呢一度咧有大啲嘅露台，唔係窗台，亦都係望住呢個咁靚嘅景觀嘅。咁我哋就再睇埋佢個主人浴室啦，係做浴缸，咁係有鎖匙可以睇樓，隨時起租。同你一齊睇呢一間761尺嘅一個大單位，呢度係魚龍山，亦都係地鐵站嘅物業嚟嘅，非常之方便，因為就腳啊，下邊又有商場啦，對面都有一個商場，星海提岸商場嚟嘅，呢邊就係露台。咁呢個景觀方面就係望住星海提岸啦。而其實呢邊大門側邊咧已經有個廚房，我哋嚟睇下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就會係一個長形，裡面咧已經有雪櫃啦、洗衣機。咁跟住去睇下啲房咯喎。一個3房嘅設計嚟嘅，嗱房呢度咧都闊落是正嘅，亦都有一個呢個窗台位可以裝嘢啦。而呢一間咧就可以作為係一間工人房，咁就可以將工人姐姐擺喺呢一邊啦。呢一度咧就係第2間睡房，其實3間睡房咧同景同向，除咗嗰間書房或者你叫佢做工人房之外咧，3間都係一樣嘅。而浴室呢一度咧要入嚟先睇得到啦，因為佢係擺咗係做浴缸嘅，亦都有窗。跟住再帶你睇埋間主人房，更加闊落嚟。主人房呢一度咧係一個 L 型嘅景觀窗添，咁就採光會更加好啲嘅。而主人房咧亦都有自己嘅主人套房。咁主人套房呢一度咧又有窗啦，做浴缸啦。咁呢一度咧係有鎖匙可以隨時起租噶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